喺兩位視為夫婦之前，本人職責上提醒兩位，根據婚姻條例定義，婚姻係莊嚴有約束力嘅，法律上係一男一女自願終身結合，不容他人介入。因此，你哋嘅婚禮雖然冇宗教或者世俗嘅儀式，但喺本人同埋在場人士面前，你哋當眾表示以對方作為配偶，並為此簽名為證後，其實係合法夫妻。請交換結婚戒指，小男方。请在场个人见证，我洪楚源愿以你刘淑敏为我嘅合法妻子。我请在场个人见证，我刘淑敏愿以你洪楚源为我合法丈夫。唔夠耐啊！唔該，回天唔夠耐。